果田南軍咧終於衝出香港嚟到韓國啦，趁冬天嘅時候。今日去到邊一度呢？就係呢個京畿道嘅水源市嗱，而我身後呢一個呢，就係水源站啦，水源火車站。咁大家就會見到啦，後面呢嗰個水源站呢，就唔係寫水源站㗎，就係寫水源驛。咁究竟驛同埋站有啲乜嘢關係呢？驛起初解做驛馬，就係指專門提供公民傳遞同埋官員往來各地嘅馬匹。後來就指為相關人員提供中途食宿、換馬嘅場所，亦都即係驛站啦。驛早喺春秋戰國時代就已經出現㗎啦，經歷咗多個朝代，唔單止發展成熟，仲流傳到朝鮮、日本等地。直至到元朝嗰陣，蒙古人將驛傳翻譯做蒙古語站赤，後來就簡稱做站，從此驛同埋站就合而為一，成為咗我哋今日所講嘅驛站。譬如位於福建省廈門市嘅深清驛，仲有位於江蘇省蘇州市嘅橫塘驛。由於兩座驛站都係始建於宋代嘅，已經有過千年嘅歷史，所以保留咗驛嘅叫法。隨住近代交通嘅發展，以及電報、電話等通訊方式嘅興起，有住2000幾年歷史嘅驛站亦都逐漸沒落，取而代之嘅係平民亦都可以利用嘅車站，譬如巴士站、火車站、的士站等等。中國人一般會用站或者車站嚟到稱呼，相反，日本同埋韓國就沿用咗驛呢一個字。不過日本會寫作呢一個日本漢字，而韓國就沿用呢一個驛字嘅同時，用上咗呢一個韓文字母。咁究竟呢一個韓文字母係點讀嘅呢？而家就由我嘅朋友李善林親自演繹啦。水源站、水源驛、蘇溫驛。原來呢一個字係讀驛。大家學識咗呢一個表示車站嘅韓文字母讀法之後，咁樣日後去到韓國旅遊嗰陣，就唔會同當地人雞同鴨講㗎啦。